佢哋都有一個獎杯咧，係大會咧送俾佢哋㗎。咁而家賽事咧係開始咗啦。微微覺得啊，係第四戰嘅咧，南丫島合心龍同埋第二戰嘅咧係荃灣之友兩隊咧係有一啲優勢，係快得起步係快嘅。咁但係咧第一戰啊，大都會郵輪咧，柴灣生命龍咧，亦都咧緊合時啊，啱啱呢個時候咧趕上嚟咧，同佢哋咧三隊咧係一齊咧係領放嘅。反而咧第二戰嘅第三戰嘅咧係匯益石油東方龍咧，而家先至咧係。開始咧收好佢哋嘅腰部咧，係咧係進入嚟咧，係追上去睇下同佢哋前面邊一隊可以攞到個第一嘅杯啦。咁啊睇落去咧仍然有優勢嘅咧，但係第五戰嘅荃灣之後，第四戰嘅南丫島合心龍，荃灣之後合心，荃灣之後合心，荃灣之後合心可唔可以見到佢哋咧？咁啊，剩後咧第三名就好激烈嘅喎，第二戰嘅大都會。柴灣生力龍咧，同埋咧係。